想揾一間全廣東話溝通嘅牙科，維港口腔服務超過30多個國家同地區嘅顧客，線上廣東話諮詢，過半醫護團隊廣東話接診，服務5星好評。提前預約即可申請免費 CT 檢查同400蚊優惠券。各位朋友，搞到而家先同大家講咧，就好唔好意思啦。咁但係事實上咧，我真係做唔到話急就章。禮拜4跑完，禮拜5出排位，即係想話攝高個枕頭，諗清楚啲，都唔夠時間。好，唔好用呢個説話講啦。我上個禮拜貼嘅唔中，即係我都引以為舊，我內心好唔安樂。咁點解會咁咧？咁嗱，講清楚一句啊！上個星期何澤堯冇表現啦，即係我賴佢做盲公竹嘅，點知佢完全冇表現。梁家俊又贏唔到啦，潘明輝又贏唔到啦。嗱，呢啲比較我喜歡嘅華籍騎師咧，完全唔得。咁反而有一個鍾義禮咧，就係全日咧就擔起大旗，為呢個華人爭翻點光嘅啫。其他全部都係外籍騎師。嗱，各位知道，我對外籍騎師咧就唔係咁，即係我唔係咁討好啊。對我自己嚟講，咁我都係中意啲華籍騎師多啲嘅。咁其實講真一句，跑馬啫，我又唔相信你鬼佬好得幾多。如果你話鬼佬咁巴閉嘅，好簡單啦。咁你又唔見呢個潘大偉叻咗去邊度？金剛城啊，潘大偉啊，嗰啲都唔叻啊。嗱，反而咧，我有一句説話講，即係熟能生巧。嗱，幾日安咧都贏咗7場啦，咁快。咁呢啲咪好咯，係咪？你請個金剛城翻嚟做咩啫？請潘大偉翻嚟做咩啫？嚇！你艾杜拿都唔叻啊！艾杜拿跑個成國，即係跑先過啊！幾人安咁多，跑咗117場都係贏咗8場馬啫嘛，唔巴閉喎嚇！咁所以咧，喺我個角度裏邊咧，我中意買一啲咧係對香港嘅賽道比較熟啲嘅，對香港嘅馬匹熟啲嘅，識得香港嘅模式嘅，咁就啱啦。嗱，今日講翻轉頭啊，點解有咁多冷門爆嘅？爆出都幾廿倍嘅喎，喂，唔係嘢少嘅喎。嗱，耀昌盛世31倍爆到，就耀昌盛世少盈喜啊！少盈喜48倍爆到啊！咁啊，其他好分嘅咧都仲有嘅，譬如風雲武士啊，嗱，呢隻馬落飛落得勁咯，呢隻馬落飛落得非常之勁。咁嗱，我哋咁樣睇落飛勁唔勁啦？唔係話10倍啊，落到6倍啊、7、8倍，唔係。佢呢個咧個重手咧就係霎時之間就嚟，呢個真係甜晒㗎。嗱，可以咁樣講啦，我哋第日咧，嗱，呢一場馬咧就係一個指標，就田泰安日後咧會奠定咧同阿希斯合作機會大把㗎。好啦，除咗田泰安、希斯之外，另外有一對組合，嗱，咁韋達同阿潘頓咧就打破宿命嘅贏到啦。咁嗱，不單止贏到喎，佢聽日咧仲有馬俾阿潘頓跑㗎。呢一隻咧就比較特殊啲添，係一匹新馬嚟嘅。啊，一匹新馬就交俾潘頓跑。呢一隻咧就係叫做烈焰光芒嚇，俾潘頓跑。嗱，我就發覺咁啦，我有一個預感，就係韋達咧個成績咧係強差人意。而家咧嗰個喺練馬師榜上嘅排位咧，已經係跌到去呢個
差唔多到後數上嚟嘅第6。咁以一個咁有名氣嘅過氣冠軍騎師，咁即係俾人個感覺係失望啲。喺咁嘅情況之下，佢而家去到咧就係急就章噶啦，乜都好啦，係總之你幫我贏到嘛，我叫聲你阿哥啦。嗱，所以聽日嗰隻嘅烈焰光芒咧，大家都要唔好話太過忽視。即係我平常我話唔中意潘頓嘅馬嘅，咁但係忽然間個形勢咧有啲轉變嚇。咁嗱，我就唔想講太多閒話啦，飲杯水之後再同大家傾傾。各位，咁你哋最想聽到嘅咧就係 tips 啦，咁唔使講啦。咁嗱，我就揀一隻馬咧就一定有得分嘅，我揀佢個3甲一定有得分，鬥志一定鼎盛。嗱，呢一隻係咩馬咧？呢隻就係第3班喺尾場跑嘅榮進大道。榮進大道喺尾場跑嘅。咁嗱，我成日都講開㗎啦，我話如果跑開長途㗎啦，或者跑開比較中長都好啦嚇，佢贏開咧就唔止贏一場嘅嚇。咁呢一隻馬咧就睇下我講得啱唔啱嚇，就或者未必贏到，都有啲強手喺度嘅嚇。但係如果要想爭入跑打比咧，咁呢隻馬咧必須要有一個長足嘅進步，由2月去到3月尾呢個段嘅期間咧必須要有一個長足進步俾人睇到佢有呢個資格爭打比。爭打比係一個榮譽啦，同其時唔好話贏啊，跑入位置乜都翻晒你啦，淨係拋個位置乜都翻晒你。咁我感覺佢咧而家喺呢場馬裏邊咧嘅4歲馬咧，有幸運派彩、紫荊傳靈、高至高首飾悟空、赤風麗、吉星武士。其實嗱，如果講呢一紮馬裏邊咧，能夠最有呢個睇頭而可以入到打比位嘅啦，我相信榮進大道咧係其中一隻。咁睇下我講得啱唔啱嗱，我可能咧喺聽日咧會有一個廣播，俾多一隻大家參考。而家我想話俾2隻馬大家參考，但我先揾咗一隻先，時間太過急好啦，就另外一樣嘢啦。嗱，我嗰個贊助人咧維港咧就突然間咧有一個片段就出咗嚟。呢個片段令我好 impressive， 即係覺得好得意，就係話有好多新人佢哋結婚嘅時間，咁當然想話留一個最美好嘅回憶，用一個最美好嘅外觀嚟到見佢嘅親朋戚友，擺酒咁樣嘅。咁但係如果有一棚黃牙或者崩牙爛牙，咁咪影響咗嗰個觀瞻，外觀上扣好多分喎。哇！個新娘棚牙咁肉酸嘅咁，或者個新郎哥哇真係核突啦，崩嗰啲牙都唔理嘅。嗱，有冇得補救咧？有嘅。嗱，我將以下嘅片段咧放俾大家睇，睇下大家認唔認同先。OK。臨近分期，點樣快速解決牙黃牙齒不齊問題？羅醫生，聽講你最近做咗一個好唔錯嘅牙貼面案例喎。哇！你嘅消息真係靈通，咁快就收到風。呢位 friend 咧，佢係一位比較年輕嘅女士嚟嘅，佢因為近期咧係要結婚，
所以咧非常注重佢啲牙齒箍牙啦，係冇辦法話短時間之內咧解決佢牙齒唔齊問題嘅，同埋咧箍牙咧都解決唔到佢嗰個牙齒黃嘅問題。波波醫生見到佢啲牙齒咧本身就唔係話好唔整齊，同埋咧唔係話真係顏色好深。咁呢個朋友佢啲牙齒咧係非常之適合做嗰啲超薄磁鐵面嘅。揀超薄磁鐵面，第一個佢唔使磨咁多牙齒咧，第二個咧佢做出嚟又唔會話睇上去隻牙好厚咧，咁做出嚟嘅效果同埋質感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對於呢種牙齒嚟講咧，我哋首先咧都係會去做設計嘅，即係將牙齒排齊咗之後，大概睇下佢係咩樣，測量好咗之後咧，咁我哋先會第二次過嚟先會收牙齒同埋揀個顏色嘅，因為佢想做白啲，所以揀咗1號色嘅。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咁其實咧佢啲牙齒只係表面磨咗一啲嘅啫，其實咧磨牙齒嘅量咧都唔係好大嘅啫。咁呢個就係上下牙齒做完之後個相啦，牙齒變齊咗變白咗，咁個 friend 咧係非常之滿意嘅。個 friend 咧佢做之前同埋做之後咧，咁其實咧區別都係非常之大嘅，好似變咗一個人咁樣。如果係有類似情況嘅朋友揾波波醫生睇嘅話，咁我哋咧檢查啦同埋諮詢啦係免費嘅。羅醫生只會根據每個 friend 嘅啲情況咧，推薦做呢個或者推薦過做嗰個，同埋介紹呢個方式嘅佢嘅優缺點，自己綜合考慮邊一個適合自己，咁樣我哋揀咗之後去整就 OK 噶啦。